多謝 Kelly 係同埋 Jason。頭先我哋都睇到，真係每個人生命裏邊都好重要嘅，需要一個恩師嗬。咁唔知一個老師，如果做咗一個好老師好耐嘅一個童工，其實佢嘅心路歷程係點嘅咧？咁咧，我哋會請嚟 Mandy， 咁佢自己本身都係一個老師。咁其實喺咁多年嘅教學經歷裏邊，佢自己有覺得有咩嘅得着同埋反省？有啲緊張添，因為咧阿 Cam 咧嚟揾我咧話不如你去分享下你教學裏邊有冇啲故事啊咁。其實我自己都諗，其實我一個好平凡嘅一個老師，有啲咩可以講呢？咁啊？咁頭先我聽到有幾位唔同，有家長啦，有學生嘅一啲分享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好大嘅感觸啊。咁我都想講下，其實咧，我咧中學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唔知係咪硬係咧啲年青人總係有啲家庭問題需要去面對，係咪啊？咁我自己咧喺中學嘅時候咧，都面對一啲家庭嘅問題。咁點咧？面對家庭問題又冇得同屋企人講㗎喎，咁點算啊？咁啊，梗係我好感恩咧。我中學嘅時候咧，我 Form 4、Form 5都遇一個好好嘅班主任。咁我哋咧好得意嘅喎，好殘眼添，我可以企邊個位？可以睇係啊，好殘眼，我睇唔到大家。我想落唔係再上去。咁咧，我好感恩咧。我嗰陣時咧，我班主任咧同我哋咧，即係每個人咧，我哋都有一本咧傾偈嘅簿嘅。咁我又將我咧好想講嘅嘢啦，我又唔知點面對嘅嘢咧，咁我同我班主任傾喎。咁佢又真係好好，佢咧每一次咧都回我好多好多嘅文字，佢又會聽，又會鼓勵下我啦，又或者咧會教我你可以點樣去面對。咁咧就因為佢咧，就讓我咧，我喺教學嘅初心其實都由佢去建立。我都期望我自己咧可以成為一位咧好似佢咁陪伴我成長嘅一個老師。咁其實咧，我頭嗰幾年咧，我都好堅持住我嘅初心。我咧都用好多時間咧，同小朋友去傾偈啦，我又去分享下我自己生活嘅嘢啦。佢哋又會同我去傾下佢自己生活去玩緊啲咩啊，佢而家興啲咩啊，佢中意咩歌星啊。咁其實好多機會咧，同小朋友去傾偈去分享。有時佢會同我講下佢有啲咩困難，我又會同佢諗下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啊。或者小朋友咧，總係好多機會會犯錯，我亦好多時候可以同佢哋傾下我哋可以點樣去面對咧？希望都俾翻啲信心佢有能力去做到。咁但係咧，慢慢咧一路咧行呢條教育道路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已經開始咧，我哋嗰行好多時候有個詞語講去跑數。其實做老師咧好多數要跑咩數咧？跑教學進度啦，跑學生嘅功課啦，考試成績啦，公開試達唔達標咧？幾多個 Band 1啊？你學校有幾多個 percent Band 1啊？仲有一大堆嘅文件，一大堆嘅行政工作，每日都喺度追趕，喺度跑緊。跟住我發覺咧，同我自己本身個教育嘅期望咧，個落差咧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。去到有一刻咧，我知道自己去咗一個樽頸位。嗰個位咧，其實咧到而家我仲記得，其實嗰刻我係好驚。我驚啲咩咧？我好驚咧，我喺對教學嗰把火冇咗啊！好驚熄咗，因為我好怕我自己咧喺工作上邊咧冇咗個意義。即係我唔期望我自己嘅工作咧做老師嘅人工高啦，係咪啊？福利好咯，有假期多。我成日都聽到呢啲説話，但我唔期望我嘅工作係咁樣，所以我嗰一刻我係好驚。我好驚俾鱷魚食咗㗎，其實真係。所以嗰一刻我成日問自己，我係咪一定要咧繼續俾自己咁樣落去？其實嗰刻我諗過我係放棄，算啦，即係我都都可以做其他嘢咁。咁咧，其實我好慶幸咧，其實我真係好慶幸喺嗰刻咧，我喺網絡上邊咧認識咗一個機構喎，咁佢叫教育大同。其實咧好奇怪，佢哋呢班人好奇怪，點樣奇怪法咧？佢哋成日笑嘅，跟住有好大好大嘅正能量，
同咧我面對緊個教育界其實咧係病咗噶啦。我自己覺得咧嗰陣時我教育界，我覺得係病咗，大家咧都教到覺得哎呀好心灰意冷。但係呢班人好奇怪，成日都笑嘅，唔知點解。咁我就俾佢哋吸引住，咁我跟隨咗佢哋，都跟大佬咁樣啦。咁咧我哋就行咗一條 LBD 嘅路。咁我自己咧係課程主任嚟，咁啊課程主任喎，我係梗係乘機，咁啊梗係不如我哋試下喺我學校去行 LBD 個課程啦。咁呢個課程咧俾咗啲乜嘢我咧，或者俾咗啲咩我哋啲小朋友咧？小朋友咧，即係我哋學生，我成日叫我哋學生咧，佢好多機會同佢嘅同學，而家成日講要 connect，reconnect 係咪啊？佢好多機會同同學去 connect， 同佢老師去 connect， 同佢嘅學校啦、佢嘅家人啦，或者佢嘅社會。令我覺得咧，我哋教學咧唔係一啲硬邦邦嘅知識，我哋好多機會咧去交流、去溝通，有血有肉嘅，同埋入邊好當中咧有好多價值觀咧，我都可以咧去培養佢哋。其實咧嗰一刻咧，同我嘅初心咧都 connect 咗。咁我教育嗰啲火咧又開始咧都冇熄到，咁啊燃點開佢啦。咁佢哋咧成日同我講啊，你要學識咧要放過自己。咁我都想咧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做老師點樣去放過自己。我唔知道有冇老師啦，我估可能有啲咧都教到咧已經咧好心灰意冷都有機會，係咪啊？咁點樣可以放過自己咧？咁我記得咧我哋上年啦，得唔得？係得㗎係嘛？係啊。咁咧我上年有個小朋友，佢5年班嘅，佢咧好憎中文，佢真係好憎。咁我係中文老師嚟嘅。佢我見到入到課室，我見到佢個樣，我就知道佢真係好憎啊！去學中文咧，係我估對於佢嚟講咧，即係要去死咁滯。咁我見到佢咁咧，我諗係唔得嘅喎，咁搞法。咁樣因為我係要教5、6年班，我6年班要教佢2年㗎嘛，我冇可能對住一個咁憎中文嘅小朋友望住佢，我點教書咧？係咪？咁我都諗點算咧？其實我都有啲都喺度諗。咁當然我喺教學上邊，咁我學咗啲 LBD 啊，係咪？咁我梗要用翻啦，唔好嘥啦。咁另外第二樣就係諗點樣可以放過個小朋友咧？咁咧佢咧我點樣放過佢咧？佢交啲咩功課俾我咧？其實我都 OK，因為其實我好坦白咧，佢咧我唔知佢寫乜㗎，因為佢咧佢因為可能手機有啲問題啦，係冇辦法一個字，其實我都唔知佢寫乜嘅。不過佢肯交，咁我咪我都好開心啦，好過佢唔交俾我啦。咁佢成績都麻麻地，咁我都鼓勵佢唔緊要啦，我都見到你有努力。咁樣慢慢佢又覺得，呢個老師又冇話佢又冇成喎，係咪？咁佢又好似又好接納佢咁樣啦。咁呢個小朋友咧，佢演説技巧好好嘅，咁我俾多啲機會你出嚟講下嘢啦。咁佢咧電腦又幾好嘅喎，咁佢又做我電腦小助手啦。我成日扮唔識電腦啦，依樣唔識嗰樣唔識，咁佢又哇衝出嚟幫我做㗎啦咁啊。咁佢嘅信心我見佢慢慢有提升咗咯喎。咁咧咁我同佢傾下偈啦，咁啊發現咗咧，佢咧同佢媽咪咧，我認識咗佢屋企啦。咁原來佢每一日咧，佢都成夜晚咧12點1點鐘先瞓覺嘅。咁哇，做乜搞咁夜去搞乜啊？係咪？咁原來佢咧，佢媽咪又好緊張嘅，又係唔放過自己啲人嚟嘅。咁啊點樣唔放過自己咧？佢媽咪咁，佢媽咪放完工翻嚟食完飯都8點幾嘅啦。因為佢小朋友又真係讀書麻麻地嘛，係咪？咁佢媽咪咧，梗係哇係咁要去溫習啦。咁啊係咁做補充練習啦。咁啊啲功課做得唔好咧，好明顯咧係佢阿媽做嘅功課，見到因為佢啲字寫得唔係咁好啊嘛。佢阿媽會喺上面幫佢補翻嘅。咁啊佢阿媽做功課，日日就搞到12點1點咁樣。哇！你咪一個小朋友日日唔夠瞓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咁我都諗唔得噶喎，咁樣冇辦法。咁我咧開始咧又同佢阿媽 connect 下啦。咁啊同佢阿媽傾下偈啦。咁我就話不如咁啦，你小朋友好似有啲困難咁樣，不如我哋叫佢做少啲功課好唔好啊？默書默少啲好唔好啊？咁佢媽咪當然唔 OK， 因為佢覺得佢好擔心佢個小朋友同人哋唔同啊。佢好驚咧，佢小朋友學少咗嘢，
佢點可以同人唔同嘅呢？所以佢阿媽冇辦法去放手。咁我自己諗好啦，咁你暫時唔得，咁我都唔強求佢嘅。咁我話久唔久又同佢傾下偈啦，傾下偈啦。咁希望可以慢慢可以幫助到佢媽咪啦。咁後尾咧，咁啊傾下，可能佢阿媽覺得，咦，我唔係呃佢嘅喎，或者唔係去歧視佢小朋友咧。咁佢開始都對我有少少信任，咁開始俾我咧減去少少功課，咁好過冇啦，少少係咪？咁啊每次咧隔一陣又傾下偈，又可以減多少少。咁咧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其實發覺小朋友咧真係有啲改變嘅喎。有一日咧，佢媽咪同我講：哇！而家我小朋友咧肯自己作文啊！咁平時咧，佢以前點樣作文嘅咧？佢阿媽同我講咧，就佢阿媽講一句，佢就寫一句。咁啊識寫好喎，唔識寫點算咧？佢阿媽抄一句，佢啊抄一句，咁樣咧就去完成一啲功課。咁但係咧，佢同我講，佢話：而家佢肯自己去諗啊！佢咧唔識先嚟問我啦，或者咧其實佢都會翻嚟學校去問我。我點樣可以寫好啲啊？咁樣咁其實咧，而家個小朋友咧，其實讀書都係麻麻地，都係唔合格噶啦。不過咧，會見到佢有啲動力喎，開始即係上堂咧，已經唔係用一啲咧，我覺得哇，佢個樣就係死嘅樣咧去上中文堂。佢會去答問題啦，會問問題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都好開心。咁我自己都有同翻佢媽咪講翻，其實佢都有好大嘅進步。咁佢媽咪咧都好開心。雖然佢阿媽咪咧仲未放到手嘅。不過佢媽咪都好開心，見到自己小朋友成長。即係其實咧，我自己諗咧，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好多嘢咧，對於我哋嚟講，自己好重要嘅咧，就會扼住佢。即係好似譬如好似作為老師，可能有時會覺得哇，有啲教學方法，我一向都係咁樣用㗎啦，我都係咁樣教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死扼住佢，死扼住佢。其實好多時咧。如果我哋唔放下手呢，咁我哋點樣再呃一啲新嘅嘢呢？咁所以我有時呢，都想同在各位啦，我都唔知道有冇老師啦，有冇家長或者有學生呢。有一句説話呢，我都係成日去勉勵我自己呢，要不忘初心。我諗家長呢，生個小朋友出嚟，咁我自己冇小朋友啦，咁我又唔知啦。你生個小朋友出嚟，開頭我估你都係諗都想佢健康噶嘛，係咪？純粹都想佢快樂，係咪？握住呢樣嘢。我做老師點解想做老師呢？我估大部分，我估我啲同事都係大部分呢，其實都係有啲抱負嘅。咁可能就要揾翻自己一啲嘅初心。咁希望啦。咁我喺主流學校教嘅。我都好希望將來嘅教育會越嚟越多嘅選擇，讓小朋友咧都係一個健康嘅地方去成長咯。咁最後咧，我想講咧，呢圖咧唔係我畫嘅，係我老公畫嘅。咁咧其實咧，我都好多謝佢咧一直對我嘅支持，我今日都呃咗佢嚟啊。咁我都好多謝佢一直嘅陪伴同埋支持咯。咁多謝各位。